最終コーナーまた直線で各馬一斉にムチが入る。おーっと後方から猛烈な勢いで追い込んでくる白い影緑巻き魔王だ。先頭集団並んで一気に抜き去った。その先馬身から3馬身巻き魔王強い。2位以下を大きく引き離して今ゴールイン。巻き魔王圧勝。これから始まる大レースひしめき合って今泣くは天下のサラブレッド4歳馬。今日はダービーめでたいな。それが走れ走れ巻き場を本命穴馬かき分けて走れ走れ巻き場を追いつけ追い越せ引っこ抜け。スタートダッシュで手遅れる。どこまで行っても離される。ここでお前が負けたならおいらの生活ままならぬ。走れ走れ走れ巻き場を本命穴馬かき分けて走れ走れ走れ巻き場を追いつけ追い越せ引っこ抜け。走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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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巻き場を本命穴馬かき分けて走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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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巻き場を追いつけ追い越せ引っこ抜け。雖然賴史壯下定決心要成為賽馬而翻去牧場度，但係爸爸又將賴史壯用鐵鏈鎖住。不過，身為練馬師嘅槍虎大叔咧，就睇得出賴史壯嘅潛力，仲俾機會佢同大家賽跑添啊！電波小子登場，喂，快啲開始啦！係，快啲啊，快啲，快啲跑啊！係啦，俾心機啊，賴史壯！袁次郎啊，你及清楚啦！嗰隻豆釘馬跑得幾咁快？可惡啊！你哋班人啊，淨係嚟蠢材嚟噶！佢要將我韞喺個籠度自己走咗去。賴史壯如果冇咗我，係冇辦法發揮佢嘅潛在實力噶。咁啊喺呢一度一次過發力咁跑啦！唔好阻住晒啦，豆釘！過分啦！我先至可以喺度同大家一齊賽跑，點解唔俾我自己跑啊？受傷啊，根本就冇權利同我哋一齊跑噶。你唔好阻住晒啦，要跑喺後面跑，咪阻住晒啊！如果你想超越我哋喺前面跑嘅，我哋呢次唔會好似以前咁就咁睇下你就算數噶啦。你做好心理準備啊，豆釘！哇！呢隻馬仔啊，的確係幾犀利噶，走唔夠2步咧就即刻跌低，犀利！哇，冇理由噶喎！居然話嗰隻馬仔係名馬嚟，苦過你不愧係有20年經驗嘅專業練馬師嚟啊！睇下落後咗成個圈咯！豆釘，唔好阻住晒啊！行開啊！你點可以讓路俾佢哋噶？賴史壯想啊！係聖仔你啊，點解你唔繼續跑喎？就算跌低咗，我哋都要跑落去噶。難得有呢一個好機會，可以俾大家睇下你嘅實力噶嘛。但係我一跑，大家就發嬲，仲用腳踢我添啊！大家都話我左頭左勢，叫我讓開，我真係唔想再入翻去俾佢哋蝦。聖仔你唔明噶啦。原來係咁。但係咁喎，如果你唔跑嘅話咧，咁以後你就好似狗咁俾人用鎖鏈鎖住噶啦。咁你有冇問題先得？唔制啊！唔制啊！唔制啊！你記唔記得你同六子媽媽佢嘅約定啊？我一定要成為好似媽媽一樣咁出色嘅賽馬。終有一日我要出人頭地，等媽媽點樣讚我。講得冇錯啊！星仔啊，睇住嚟啦，我會俾心機去跑噶啦。你睇下嗰隻馬仔，越講咧就越發覺佢唔掂噶啦。虎大哥呢運真係老貓先騷啦！乜嘢嚟噶？搞邊科啊？係啊！嗰隻咪係豆釘馬嚟嘅。
佢跑得好快喎。喂，啱啱邊個話龍貓燒鬚啊？冇，邊度有啫？唔使度睇嘢啦。嗱，小壯，你就嚟追到佢哋噶啦！咁嘅？用波超越佢哋！到底你仲敢跑過嚟？點啊？你係咪真係想死啊？仲咁跑啊！睇到未啊，爸爸？呢啲就係賴屎象佢擁有嘅潛在能力啦！咩賴咩話？咁樣落去啊，佢好快就會追翻落後咗嘅時間噶啦。賴屎象！白痴仔，抵你死啊，豆丁！好痛啊！我唔記得咗，原來我唔識轉彎噶。好啊！唉，話口未完又撞一鑊。好啊！真係好啊！賴屎象！到此為止罷啦。我諗啊，再試落去都係冇用，佢都係唔得噶啦。哎呀，好啊！我係絕對唔會認輸噶。哎呀，依家你好啦，佢咁高速再轉唔到彎咧，會撞死噶喎。賴屎象啊！唔好再跑啦，你咁樣會撞死自己噶。好啊！賴屎象！啊！調轉彎啊！佢居然用全速嚟轉彎。走嚟啦！好啦，賴屎狀，睇嚟你冇咗我唔掂嘅。走嚟啦！好嘢，總比壞。好啦，賴屎狀，就等我大顯身手啦！而家先至起喐啊！轉彎嘅事就等我負責，你乜都唔使理噶啦，係咁跑啦，跑啊！喂喂喂喂，又慢又笨都快讓開啊！讓開啊！好啦，要轉彎啦！快啲轉！哎呀呀呀呀！好嘢啊！犀利啊！犀利啊！我一旦冇咗你，就唔識得點樣去轉彎噶啦。我係一隻唔識獨立嘅馬嚟噶。總裁啊，控制馬匹係騎師嘅責任嚟噶嘛，你唔好以為自己冇能先至得噶。好啦，過埋嗰度我哋就真真正正攞第一噶啦，去啦，賴屎狀！喂，哇！佢邊個生日咁犀利嘅？我哋同佢相差太遠啦。點樣啊，蠢啊！點解賴屎狀超越其他馬嘅感覺係咪好嗨咧？係嘅，首領。哇！哈哈！終於都有結果啦喎！我決定訓練呢隻舊爹馬做賽馬，之後咧佢就住喺我嘅范副馬房嗰度，日如咁話啦。Any question？No problem。真係有鬥志啊！
我哋而家仲喺度跑緊喎。大師兄，你真係犀利啊！你就以為啦，佢只不過係停唔到落嚟咋。有冇人可以幫下我手整停我啊？一真係煩啊！點開口問佢借錢好咧？唉，實在係太麻煩咯。好啦，而家可以出去啦。切，等我仲以為匿喺架車度有咩着數添，原來係帶我去埋啲鄉下地方啊！咩又係牧場？你哋得閒應該見識下其他馬嘅實力，正所謂知己知彼。唉，咁係冇用嘅。就算我哋再進行特訓，咁又點？我鍾兵衛大爺同賴史壯已經係最強嘅組合啦。以我哋嘅實力，無論係邊隻馬都可以跑贏嘅。我都係咁諗啊！我諗就算我唔練習啊，都係一樣跑得咁快嘅，一定冇錯嘅。係啊，有咗我鍾兵衛啊，無論係急轉彎或者係剎停都係掂嘅。以我哋嘅實力，直情可以贏到 G1 嘅所有賽事啦。首領啊，G1 嘅賽事係咩嚟㗎？G1 呢就係賽馬之中最有代表性嘅賽事嚟啦，每年只有大約1萬匹賽馬誕生，其中能夠贏到 G1 嘅就只係得幾隻馬㗎咋，所以能夠參加 G1 同埋贏到 G1 嘅就可以話係所有賽馬嘅共同目標，所以呢，為咗可以喺 G1 度勝出，你哋仲需要多啲訓練先得㗎。哇！估唔到我不知不覺成為一隻咁出色、咁犀利嘅賽馬王。講得冇錯啊！哇！呢個牧場真係好大啊！不愧係馬圈中最有錢嘅人起嘅牧場嚟啊！全日本就只有呢一度先有齊咁多唔同種類嘅訓練設施㗎咋，犀利啊！哈！今日咩風吹你嚟啊，袁次郎？呢個牧場大大話都已經起咗成2年幾噶啦喂！喂，老友，除咗你隻污糟鞋先啦，好嘛？啊，你而家先至嚟話恭喜我牧場開幕啊？究竟你今次嚟有咩目的啊？哎呀，我啊冇咩目的嘅，我只不過呢係純粹係嚟恭喜你嘅牧場新開張嘅啫。你睇下我啊，連酒我都帶埋嚟啊！你話我幾有你心咧？喂，我講明先啊，除咗借錢、黑錢同我攞錢之外，基本上咧我咩都可以同你爹嘅。唉，又玩踢炮。唔好意思啊，本多先生，你喺呢度啊？究竟你計劃之中嗰一個進軍世界嘅秘密武器係咩嚟㗎？本多先生啊，呢位咁靚嘅靚女係邊位啊？雖然我就唔係好想介紹俾你識噶啦，不過佢自己撞入嚟又見到你啊，咁啊冇計啦。佢就係《賽馬日報》記者，胸溝之美就係我啦，請多多指教。哎喲，哇個溝真係好深喎，多多指教。呢位大叔，請你尊重啲啊，正一淫蟲啊！唉，佢就係全個馬圈最窮嘅綠色牧場主人范夫袁次郎喎，賣晒隻噶啦。綠色牧場咪就係幫頂級馬綠子同埋太金配種嗰個牧場嚟，我都聽過啊。嗰隻馬仔咧，一日一日長大，一日一日進步。我相信以佢嘅資質，一定可以贏到G1嘅賽事嘅，我絕對有信心噶。咪再 bullshit啦！你又話俾我採訪你用嚟進軍世界嘅秘密武器嘅，快啲講嚟聽下啦。使乜咁猛整？如果袁次郎你見過我隻馬之後啊，你就會知道綠子嗰隻馬仔想贏G1賽事啊，真係發夢都冇咁早啊！呢度隻隻馬都有人騎嘅，我哋應該全部都係大過賴史壯噶，係咪噶？點樣啊，賴史壯？不如試下同年紀比你大嘅賽馬一齊較量下咧。較量？睇下，我隻馬好似幾犀利喎，就係嗰隻24號嘅賽馬啦。當佢跑完1圈翻嚟嘅時候，就出去一決高下啦。我哋1個圈決勝負。
呢隻馬實在太強壯。嗰隻24號馬係咪就係本多先生你嘅秘密武器嚟啊？真係精靈啊你！哦，你嘅眼光估唔到幾好喎，佢就係風速小子，就嚟4歲噶啦。啊，風速小子啊，係咪啊？舊年 G1 朝日杯跑第3嗰隻啊？佢跑得好快，好有節奏噃。而家正為咗高月獎而進行訓練，連你都話好咧。點解留佢喺度啊？如果訓練佢，應該送佢去美蒲嘅訓練中心至係啊嘛。呢度懵下懵下嘅，呢度有齊晒訓練中心嘅設施，連個武鏡我都有。馬匹喺度訓練啊，咁我先至可以隨時及住佢哋噶嘛。唔俾佢入訓練中心，特登留佢喺自己嘅牧場嗰度做特訓。風速小子果然係本多先生進軍世界嘅秘密武器噃。哇！你個胸大夾有腦喎。好啦，起跑啦，大師兄！好，哦，係咩嚟噶？啊，唔係馬。哇！白色嗰隻騎呢怪係咩嚟噶？騎呢怪啊！賴史總，哎呀，點解佢會喺跑道度出現㗎？做得好好啊！佢哋24號睇嚟好跑得，唔係善男信女喎。連太郎嘅牧場之馬同佢比真係差10萬8千里啊！不過而家先至真正開始比賽咋，大師座嘅力量仲未完全發揮出嚟，一進入直路咧，我哋就喺轉彎嗰度同佢一決高下啦！跑啦，賴史座！哇！佢竟然可以同朝日杯第3名嘅馬拍住嚟跑喎！喂，跑啦，賴史總！追到佢啦！好啦，係時候啦！大師哥！呢單一定係頭條新聞啊！嗰隻好似狗咁樣嘅馬，居然可以同4歲嘅馬跑成平手喎！加油啊，大師哥！加油！哎呀，贏咗啊！好嘢啊！好嘢啊！嗰隻係超班馬嚟噶，可唔可以俾我採訪下佢啊，大叔？呢隻冠彩咧，嗰隻就係我哋牧場之寶賴史總。賴史總，好啦，夠皮啦，賴史座可以停落嚟啦。大師哥，好嘢啊！你終於都可以贏到佢啦，真係犀利啊！係真係好開心啊！估唔到我真係咁犀利噶話。唉，佢都係同你勢均力敵啫，但係嗰隻13號啊！喂，哎呀，乜你哋自把自為走出去跑啊？唔可以咁噶，呢度唔可以隨便俾人入嚟噶。喂，究竟咩料啊？元次郎，嗰隻咁嘅騎呢怪係你養嘅咩？簡直係馬唔似馬，狗唔似狗。哎呀，真係唔好意思啊，佢自己偷偷地跟埋嚟嘅咋。呢隻馬仔咧係綠子同太馬金所生嘅仔嚟嘅。唔係啩？哎呀，佢可以同朝日杯第3名嘅馬跑成平手，果然係出名門啊！佢贏你秘密武器 Sorry。哈哈哈哈哈哈！你以為佢就係我秘密武器咩？如果係咁諗啊，就大錯特錯啦！
風速小子佢輸咗啊，就因為佢正式比賽前唔想消耗多餘嘅體力啫，佢根本就冇出力去跑啊！原來真正嘅秘密武器係另有別碼。哎呀！哈，就係佢啦。係佢隻馬蹄聲啊！擘晒嘴咧，就係嗰隻13號嘅馬仔啊！唔知日本嘅賽馬界，甚至全世界嘅賽馬界，將會因為佢而改變啊！佢就係本多夫有牧場嘅秘密武器——電波小子小毛毛。この馬がカスケード？世界一になれる大馬なの？確かに大きいし迫力あるしすごく強そうなのね。だけど僕だって負けられないのよ。こんなとこで負けたら僕主役として恥ずかしいのね。次回ダメになる。うわー、負けないのね。馬並みなのね